當然啊，就社團註冊局總監啊，同埋佢嘅總部啊，都好通力咁樣配合啊，同埋合作啊，咁願意重新啊去作檢討啊我哋嘅申訴咯。啊，咁喺咁短嘅時間內，我計到係應該21日嘅時間到啦。咁短嘅時間內，3個禮拜，咁就恢復咗我哋嘅註冊。咁樣我非常感激啊，同埋欣慰。咁我喺度要代表我哋碧廣東會館全體嘅啊，全體嘅呢個會員啊，同埋啊41位理事啊，向我哋嘅內政部長致謝。咁喺呢度咧，就係我要帶出一個信息，就係、是。凡是以後我們社團鄉團有什麼爭紛，有什麼意見不合都好，我們盡能力在內部協商，在內部協商啊，就不要說動不動這樣就去勞煩這個社團註冊局，我覺得這樣呢就是不值得鼓勵和不應該發生的事。由這裡也帶出我們的國陣政府要提倡一個馬來西亞啊，似乎是我們又看到了他們真的有那個決心愛去改革咯，愛去改革啊，這樣啊，我希望啊我們華社華團給點耐心啊，全力啊去支持我們的國陣政府。